好水嘅西施骨啦，用4隻雞腳啦，吊下味。好啦，預備好晒材料啦，出好水啦。咁係頭先冇講嘅咧，呢個係北芪，咁我洗乾淨咗係攞鹽水洗乾淨佢，放北芪。仲有咧呢個黨參落少少。咁今次咧就要埋個黨參頭啦，去醋就係要佢和翻個鱷魚骨，鱷魚骨好寒涼嘅，就和翻去。呢啲已經洗乾淨，我再浸軟佢嘅，再浸軟多陣。個果皮浸軟咗，刮完囊我再浸翻軟佢，洗乾淨佢，睇下仲有冇囊。刮囊會有苦澀味，一定刮囊，我煲出嚟冇用。呢個咧，呢個平價嘅酸貝已經洗乾淨㗎啦，而家再浸下去，浸埋落去。咁咧，出好水嘅骨，呢個唔係骨，呢個都係骨，鱷魚嘅尾嘅骨，佢啲膠質。佢出嚟嘅油你都唔好擔心去肥啊！佢嘅油非常之營養豐富，一定要認識下鱷魚嘅營養價值啊！但係鱷魚肉咧就幫唔到我哋治療氣管，只能夠預防。我加夠1500毫升嘅水咁啊，夠啦。我係用180度電磁爐煲佢50分鐘，上壓起計。